先生啦，擅傳香港其實今場係咪都刻意想喺個杯賽上度出現？係啊。因為他哋保兩是有個杯賽今日啊嘛，所以他哋都要求今日跑嘅。咁結果就完美地，佢哋自己就自己贏翻。係啦係啦，自己人扳翻俾自己人啦。咁啊，文先生，其實今場只馬最大變動就係佢唔戴翻個眼罩，其實個原因係邊咧？同埋係咪因為都見到有兩隻即係放頭嘅馬，可能有同埋膽大威猛，所以可能會個步速快，所以先即係除咗個眼罩。呢場其實呢只馬之前咧就用眼罩去跑嘅，但係騎師匯報咧，因為佢係戴咗眼罩之後太過肯走啦，變咗留唔到佢，所以呢場我哋係決定係除咗個眼罩去跑嘅。加上呢場步速咧有兩隻好快嘅馬喺前面啦，咁啊馬主啊同埋騎師都建議留住跟住嗰啲前速馬嚟跑嘅，咁啊。果然是成功了啦嚇！喺只馬前嗰個即係質素都幾好，因為其實佢放頭贏過啦，而家轉一轉跑法，其實佢都贏得到啦。佢似乎係咪都一隻即係可以甚至 even 係三班，日後升上三班多啲？咁我梗係希望佢升上三班都有表現啦。暫時我都係覺得佢喺四班比較有作為啲咧。再一次恭喜你文先生，多謝多謝多謝。多謝